好，請下一位。請羅瑞心女士啊。咁多位早晨，我係馬屎埔村民，我係喺20幾30年前咧，我係喺九龍住開嘅。咁我係結咗婚之後就入咗嚟呢度馬屎埔住嘅啫。咁我因為依家一直咧，我呢個東北計劃咧出咗嚟之後咧，同埋我又覺得好得意，政府嘅宣傳嘅片段就係話家就喺香港，咁我嘅家喺香港，但係依家好似要俾依家當決策權啦，有話事權嗰啲人要毀滅咯喎。咁我唔知道點解政府依家將我哋東北呢個計劃村民裏邊咧，要將我哋擺喺啲劏房嗰啲劏房啲市民啦，同埋住喺公屋樓下嗰啲人嚟到即係做一個對立位啦。其實一路上係你哋政府嘅決策出咗錯誤，而依家要揾我哋呢啲東北嘅市民嚟個承擔咯。一路以嚟咁多年嚟，每次一發展啲市鎮嘅計劃咧，就會好得意嘅。你哋會係揀係啲非原居民村嘅村落嚟到開刀嘅。咁會唔會你哋即係我覺得你哋係啲任何決策者咧，會將我哋呢啲村民咧係唔公平對待同埋有歧視啦。咁依家啲人咁多冇。即係而家啲租金咁多，點解啲人住劏房？咪租金太貴，啲人租唔起，即係住劏房嘅啫。咁就係你哋政策方面有問題。點解要我哋嚟犧牲咗我哋咧？咁你以為俾60萬我哋就可以買起頭家嘅咩？咁60萬嚟講，你喺出邊你可以交幾耐租啊？同埋根本上我哋根本上就係唔想拆。你可以回收翻個計劃，睇我哋會唔會你陳局長，唔該你俾60萬我俾你㗎啦，我哋走㗎啦咁，我哋係唔會走㗎，因為嗰度係我哋屋企嚟啊，我哋經營咗咁耐，住咗咁耐，我真係唔捨得走啊！你哋唔可以咁樣逼我哋走㗎嘛？你自己都話過住，你自己都話過住喺木屋，咁我哋係享受我哋嘅生活，我希望你哋唔好要我哋搬咯。即係我希望你哋唔好要我哋呢啲非原居民村嘅人嚟到犧牲晒我哋啊！點解每次都係要犧牲非原居民村呢？我哋真係好唔明白你哋啲決策者、當權者嘅你哋所諗嘅嘢咯。可能我哋係太渺小，我哋係太又冇權又冇錢，又唔可以同你打官司咯。好啦，時間到。